大家好，我係金夢田院線，今日嚟講考證研究。梧州歷史照片，南環路西南照相館南華酒店，今期係28集。嗰張照片夾就係我哋今期要考證嘅照片。首先見到嗰條路非常之闊，係嘛？兩邊建築間距都係好遠嘅，咁樣呢道路寬呢就好容易諗到係南環路。我哋見到嗰棟建築左邊嗰棟叫做 A 啦，佢嘅框架嗰啲窗好似好高啊，好似好高大咁樣啊，咁樣就好容易聯想到南環路有一棟建築就係南華酒店，就係呢一棟我哋考證過嘅。咁嗰棟我叫做 B 啦，我哋就對比 AB， 係嘛？我哋見到嗰啲窗嗰啲框架啊，框架係咁樣嘅，咁大嘅、咁高嘅窗嘅，然之後呢嗰啲框架比例係嘛？咁就同嗰邊呢有少少類似啦，係嘛？有少少近似 ，AB 有可能係同一棟。另外我哋望到道路上方嗰度，嗰條路上方有一排白色嘅嘢，嗱呢一排白色嘅嘢，放大睇就係呢一排嘢，呢一排嘢佢有少少係似掛喺道路上面嘅一啲宣傳嘅字符字樣，咁樣咧就聯想到咩呢？聯想到曾經考證過嘅呢一張餅，嗱呢張餅係我哋考證過嘅，同樣啊都有呢一張釘係嘛？呢兩張都係考證過嘅，咁呢啲都係餅釘呢兩張都係南環路，佢呢度位置就係南華酒店，咁樣咧同嗰度我哋所推測到嘅呢一棟類似南華酒店嘅位置咧係相近似嘅，佢都係喺南華酒店嘅對出嗰度位置掛，所以咧就有可能相近似啊。當然掛字嘅位置佢唔一定係南環路，可能喺其他地方都係有，但係咧咁樣咧就有咁樣嘅字嘅掛喺度咧，咁樣咧就可以進一步加強呢度係南環路嘅可能性。我哋繼續睇嗰張照片右邊嗰邊有一棟 C 比較奇怪，放大睇就係呢一棟。我哋見到嗱呢度佢嘅建築物裏面嗰度係佢嘅邊緣啦、牆體啦，係嘛？咁嗰度咧有一嚿咩嘢？有一嚿傾斜嘅咁樣嘅一嚿嘢，比較奇怪。一般嚟講，嗰啲建築外面嘅一般啲窗體都係橫平豎直嘅，係嘛？平平直直嘅。佢居然有一嚿似咁樣斜住過嚟嘅嘢，呢一嚿我叫做怪異傾斜物，比較奇怪。咁我哋之前認為嗰度咧可能佢係南環路，咁咧就首先就簡單整理下線索啦。咁樣因為係南環路，嗰度係南華酒店係嘛，所以咧前頭就係東，前頭就係東嗰邊係西，嗰度係轉角嗰度咧就係大東路口。咁樣咧呢一嚿建築物咧，佢正就係大概就喺大東路口嘅正對面嗰個位置。咁因為猜測嗰度係南環路，所以咧我哋咧就尋找更多嘅線索，咁就揾到嗰兩張梧桐記，嗰兩張就係我已考證過嘅，嗰度就係南環路，嗰度係大東路，咁係嘛？嗰嚿嘢咪嗰嚿嘢咯，嗱，嗰嚿嘢咪嗰嚿傾斜物咯，嗰度實際上係佢嘅廣告牌係嘛？嗰度傾斜物就係佢嘅廣告牌，咁嗰度就係西南照相館。同時我哋見到啦，嗰度廣告牌有啲嘢突出嚟，嗰度突出嚟嘅係嘛？嗰塊嘢實際上咧就係呢一塊嘢，所以我哋對甲嘅考證就完畢啦。佢就係今日嘅南環大東路口，咁樣咧就係向東拍攝。咁就因為我考證出嚟，所以咧我就做開嗰隻梧州街景嘅變遷。今日嘅位置就係咁樣樣嘅。咁今期就講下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